覺得你哋會唔話，你哋就真係唔話，唔話，唔話係一個係一個里程碑。由開頭我見大家好似對唔話冇咩感覺，到後邊咧，我哋越嚟越多嘅時候，大家都留意到呢個唔話咧，我個心係有一種，哎呀，真係得㗎！原來大家真係會正會中意㗎，正啊咁樣。有冇後悔參加鐵路工程？有冇喎？的而且確喺鐵路工程係有好多人鬧我啊，有好多人話我，有好多人抨擊我啦，但係我又覺得冇乜所謂喎，即係理解我嘅人就會理解嗰個剪，即係經過剪接出嚟嘅我同真實嘅我有咩唔同，同埋有好多嘢我到而家都相信我係冇錯嘅咯，係咯。叫埋吳小軒入嚟一齊唱，有冇人叫啊？你哋交俾你哋啊！呢個美景靚，我係公主，跟住慶家振國同埋慶家振國，跟住我唔識唱，我每次唱到嗰個咧，我啲音都係錯晒啊！所以我好想等吳小軒入嚟執我先一齊唱，有人陪住我先唱得好啊嘛。同埋叫阿六啊，我好想見到阿六啊，好掛住阿六啊，阿六，阿六，阿六，塊面圓咗好多，唔係喎，我應該瘦咗佢，其實我係冇肥到喎，我 reject 咗個女仔，唉，唔好講呢個嘢啦。思琪即係鐵路工程啊嘛，你講鐵路工程，我 reject 咗個女仔嘛，鐵路工程嗰個我當時嘅 dating 對象啊，思琪今年已經好似同人訂婚啦，係啊，我都恭喜佢噶，同埋我哋都成為咗朋友，跟住有時可能有啲運動上面嘅知識啊，我都會請教佢。係啊，塊面圓咗好多咩？冇理由，我拍地上車先係咁嘅喎，拍地上車應該係咁嚴重嘅喎，我而家已經係正常人嚟嘅咯喎，真係正常咩？我覺得個女仔對你真係有少少意思啊，開始嗰陣。哎呀，唔好講呢啲啦，唔知啊，唔記得啦，過咗去啦。我知啊，我頭先見到阿六開 live 啊，跟住我嗰陣時喺阿奕入邊啊嘛，都係喺阿寶寶入邊啊嘛，咁阿寶寶又唔放我走喎，咁我咪去唔到阿六度咯。幾時減肥？幾時減肥？嗱，我真心嘅，我覺得遇到有個角色想我減肥咧，我就會減肥嘅。希望快啲有導演聽到呢句說話咯，而又覺得我做得到咯，咁我就可以成功咁借住呢個機會減肥。肥仔都係優質股耶，好似姜 B 咁都係優質股耶。頭先我又話阿奕又話入嚟嘅，佢又唔入嘅。有冇人一齊 live 啊？我唔想淨係自己喺度 live 啊！有冇人入嚟一齊 live 啊？阿直唔好減肥啊！阿直要做大隻佬啊！嗱，如果大家唔知道我喺邊套嘢飾演阿直咧，我就話翻俾大家聽，就係《向西文記》入邊，因為寂寞所以健身。我喺嗰度就係做一個又係獨獨啦，同肥龜都幾唔同嘅一個角色嚟嘅。不過我都好中意嘅角色啦，阿直，所以大家都可以睇下噶。大家有冇嘢想問我？即係可能關於地產界入邊嘅肥龜，或者關於我之前演過嘅嘢、拍過嘅嘢都可以問噶喎。但係極有安全感。話說我早一個禮拜定3-4日啫，我有喺條街度撞到阿 Christy Lai 嘅，即係死啦！我唔記得咗佢喺入邊叫咩名添？莫直嗰個追個女仔，死啦！即係做金融妹嗰個啊！死啦！阿 Chris Lee 個角色叫咩名咧？我撞到佢啦，總之跟住因為好有啲遠啦，我喺遠處同佢打招呼，我又戴住口罩，佢唔認得我咯，衰。都翻去同佢講講聲先。咩大隻有安全感啊？咩10萬蚊唔係小數目啊！
其實我係咪有學演戲？喺地產仔入邊，肥仔得嚟都幾靚仔，耶！多謝。即係而家唔係淨喺地產仔入邊寫，肥肥哋幾好啊！我做戲係同其他人有啲唔同。其實我做戲同其他人有啲唔同，可能係個選擇，因為阿導演徐子耀導演咧，佢就同我講過就係話，佢想我同大家唔係即係其他人可能會一齊 jam 一啲搞笑嘢啊，jam 一啲有趣嘅橋段嘅時候咧，佢導演會想我抽離少少，想我個人係正經偏向正經少少，所以就顯咗出嚟，大家個感覺就係，咦，肥龜好似同另外嗰幾位個感覺有啲唔同喎，咁啊，其實就係導演嘅功勞嚟嘅。金融計係啊係啊，就係佢阿信係啊阿信啊，我點解會唔記得阿信㗎？係阿信啊，真係有少少起格，睇下使唔使睇下個網絡。我唔開 WiFi 先，10年前左右，10年前啦，或者5、6年前咧，都仲係一個好污穢、好邋遢嘅肥仔。雖然我而家都係好一個好唔代表，都係要執下嘅，梳翻個頭會再靚仔啲。但我又幾中意而家呢個靚仔頭啊！繼續努力做下 facial，係嘅，我啲皮膚有啲差，尤其是大家如果有睇地產仔，有留意我哋嘅皮膚嘅話咧，我零零舍舍喺和聯興入邊嘅時候係最差嘅，因為嗰一期應該係10月、11月嗰陣時，嗰陣時條街咪好多催淚彈嘅，咁嗰陣時我就好皮膚敏感得好勁咯，咁嗰陣時就係我應該係我皮膚最差嘅時候，咁而家皮膚其實已經好咗好多啦，大家可以睇下，但係毛孔都有啲大嘅，但係皮膚已經比起嗰陣時好咗好多啦耶！嘿，肥腸，嘿，Cherry，Hello，繼續努力做喺 Facebook，頭先講咗，肥龜俾人戴綠帽好慘。Cindy 啦，我唔識得珍惜，肥龜咁好，係咪？好好多，唉，咁我就要用數據啦，冇計啦。叻仔，咁都有位去買嘢，唔知點樣自然得嚟又好笑。呢個係講緊邊段啊？叻仔，咁都有位去買嘢，唔知。哦，係咪講緊阿萬雞話咩要去發泄，就要去買嘢嗰場？嗰場幾得意嘅嗰場。電競嗰套已經我做戲幾出。多謝多謝，電競嗰套叫做退休女王，嗰套就係同阿姜 B 一齊做啦，咁姜 B 就係其中一個演員啦，另外就係景代音景小姐啦，咁嗰套就係以電競做主題嘅一套電視劇，咁相對比地產仔就劇情就冇咁緊湊嘅，但係大家如果有興趣都可以望下嘅。睇下先。唔算好亂我個頭，係啊！喺電視劇裏面嘅造型好好睇啊，自嗨皮膚敏感，誒，哼，有嘉賓啊，哈哈哈哈哈！呢個嘉賓不得了啊，係啊，嗰陣時皮膚敏感啊，喂，喂，唉，鄧少，點啊，貴哥？你而家已經你變咗善良版鄧少喎，你今日係啊，其實我本身都係已經善良噶啦，係因為個劇要我做衰人，咁咪唯有演個衰人咯。我本身就善良嘅。你即係你講緊你張文傑本身善良，你仲要話我小手裝或者善良，你好意思咩？我入嚟搞事，退休女王有啊，Anson Kong 有啊。我係入嚟搞事嘅。啱啊！我覺得咧，其實我頭先就係諗住出去，就去入你哋啲 live 搞事，跟住就咁啱大家一齊生果。唔係，因為我見到你想入我 live，但係我今日個 live 要送禮物，所以要送咗啲禮物先，所以冇放過你入嚟。我聽日個 live 都會送禮物嘅。我聽日個 live 11點半。早講啦！係啊，聽日個 live 11。送咩聽日？聽日送恤衫，度身訂咗恤衫送衫。